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呢個分享都好有價值，因為咧我哋以前以為嗰啲叫做唔同嘅技能咧，喺 AI 入邊你提出嗰啲嘢咧，原來都幾唔同。即係 domain expertise，我覺得係好 relevant 啦。咁跟住我覺得最 impressive 係你要知道邊一嚿工具幫你做邊一樣嘢。其實好多人都唔知啊。好似我咁，我用 AI。都係用緊幾個語言模型係幫我砌文字嘅啫，其他嘢我都唔識。我慢慢開始識得用出圖嘅 AI，咁已經係進步緊㗎啦。但係我都知道嚟真係好似你哋科技佬咧會用嗰啲唔同嘅程式啊軟件咧，我哋係即係仲爭好遠咯。咁呢 part 係我覺得好值得大家去 explore 下啦。咁我另外咧又再想問一個問題啦，就係、其實嚟緊咧即係喺職場入邊咧以前我哋可能係學徒啦，我哋想揾一個 mentor 教我哋做嘢啦，咁揾一個師傅咁啦。咁你之前同我去討論你份即係今日想分享嘅手稿入邊有提到未來嘅情況可能係揾 sponsor 緊要過揾 mentor，你覺得係一個職場上面更加關鍵嘅一種可以幫到我哋嘅人。咁到底點樣揾 sponsor 同埋 sponsor 係符合啲咩定義咧？Sponsor 即係提攜者啦，即係佢會幫你喺閉門會議裏邊，喺商討你嘅升職加薪嘅過程裏邊，或者做幫你講好説話啊，會提攜你啊，會幫你爭取一啲你或者想爭取，但係管理層未必想俾你嘅嘢。佢某程度上係變相係你嘅伯樂。佢透過幫你嘅同時，佢亦都幫緊佢自己啊。點解咧？呢個 sponsor 咧係你唔能夠黑翻嚟嘅。係一個 嗯 sponsor 咧，係靠價值交換咁換翻嚟嘅。點價值交換法咧？就係、譬如你觀察到公司裏邊最頭痛嘅咩嘢，最關心嘅 KPI 係乜嘢。但係如果你能夠透過 AI 或者透過你嘅人脈，透過你嘅 value add 去能夠將佢最棘手嘅問題解決咗幾樣嘢嗯。嘅話，佢即刻攬住你啦。咁既然佢知道你係一個黑馬嚟嘅，可以幫佢解決問題嘅，咁更加佢會為你爭取你想要嘅嘢，而導致你會留喺公司度幫佢咯。哦，所以其實嗰個 sponsor 係唔係好似以前我哋咁樣揾一個出邊以前，因為我哋以前揾 mentor，我哋 mentorship 係大學嘅 mentorship program 係，我真係翻大學揾一個 mentee，我係幫佢做一啲嘢。但係其實我同佢嘅事業領域係冇重疊噶嘛，即係佢完全做第二樣嘢。但係你講緊你揾一個 sponsor，其實就係呢種形式喎，其實係同一個平台，喺同一個行業入邊，你係有可以俾到條件交換俾佢，俾到好處佢咯，簡單啲講。我會咁講啦，因為嗰個做得你 sponsor 嘅人已經有個 domain expertise 啦，但係你又要挑通眼眉咁樣知道呢個其實將來會成大器嘅喎，但係我應唔應該去幫佢咧？咁哦呢樣嘢亦都要哦，多層嘅深層思考嘅。即係良禽擇木而棲嗰種關係。